過，疑惑是太多，給謊言裝飾多好看，如幻覺，誰像被騙魔，線索如天網蓋塵灰煙霧。得知離開消失感覺，留下愛，遺憾亦太多。分開時一聲不枉過，誰遠方懷念着最初，發覺時分秒暗藏背後多。如若再觸碰之後，一切掠過，留着千絲的思緒片段零落，原物仿似這樣蒸發美國，微妙分析揭示結果。如若再出錯之後，清理罪過，留下足跡給追溯，記錄量度，無論一再怎樣遮蓋視覺，逃避不出鑑定結果，沒錯。Killer， 我知你捉賊係好叻嘅，但捉 Killer 可唔可以唔好咁叻咧嚇？急症室嗰邊咧有個病人發癲啊！依家呢遲都挾持咗個法醫科人員。係啊。Sam，乜你冇事啊？佢哋話有人挾持住個法醫人員，我仲以為係你添。阿 Bell 始終都係人嚟嘅，人係始終會有錯，有唔清醒、有唔理智嘅時候。諗下自己行個路，究竟有冇行錯？對人哋會唔會表達錯咗，令人有誤會咧？如果咩都妹個男朋友對佢咁唔坦白，你估佢會唔會傷心到喊出嚟啊？如果我係咩得妹嘅，我唔會喊啦。Action！放手啊！我咩都妹要做嘅嘢，冇人可以阻止我。Happy， 冇咗心跳，call 白姐，call 白車。你再 call。Madam， 女死者何秀冰 ，Debbie 26歲，喺送院途中已經不治。咁啊，邊個同我入院㗎？係我。Doctor Gu。Hello。點解會係你送我入院嘅？今日片場睇 Debbie 試戲，但係試完戲之後，佢助手諗住叫出嚟睇 playback，但見佢冇晒反應，原來已經暈咗喺報警板後邊。我已經即刻幫佢搶救，但係都冇用。咁你知唔知佢咩死啊？我諗暫時仲未清楚，但喺送院途中佢曾經有短暫心跳，但係心率就唔係好正常，所以有可能係心臟衰竭都未定。但係因為佢喺白車度衰得快，所以等醫院嘅病理科幫佢解剖完先知真正嘅死因。喺報警板後邊發現死者，咁仲有冇其他人見到？我有，阿 Cat 都喺度。係咪有啲咩要問我？啊，或者我介紹啊，李喬小姐係曹世川先生嘅私人助理。呢位咩啊嘛？你好，你好。我想問下發生事嘅時候咧，曹世川先生係咪現場嘅？試戲呢啲咁少嘅事，曹生唔需要在場。呢套電影係我負責㗎，有咩可以直接問我。 Cat 姐，出邊嚟咗好多記者追問 Debbie 發生咩事啊，同埋啲 crew 啊，得㗎啦，你叫啲 crew 同埋 artist 收工先，叫長務揾架車喺後門度接啲 artist。至於 Debbie 個助手，你叫佢留低，啲差人應該要同佢落口供。曹生嗰邊我會同佢交代。如果記者問起，咩都唔使答，叫佢哋嚟揾我。仲有，幫我提醒所有 artist 同埋工作人員，冇我同意之下，咩都唔可以同傳媒講，明唔明啊？明白。真係見慣大場面嘅。唔好意思啊 ，Madam， 有咩可以幫到你㗎？陣間我哋啲伙計會同你同埋啲工作人員落份口供。另外，我需要一份今日在場所有人嘅聯絡資料同埋 Debbie 嘅試鏡片段。點解你要呃我？點解你明知阿永係兇手？你明知佢殺咗咁多人，點解你要幫佢瞞住我？佢係我兄弟嚟㗎。我係你女朋友啊！唔會啊，其實佢唔係。夠啦！我唔想再聽你講任何嘢啊！你再俾。我係差人，我哋識分就要捉兇手。俾你捉佢啊！你可以點啊？打我啊！停一停啊！走啊！停！大家睇下 ，Debbie 呢個動作有啲奇怪，佢突然間揞住自己嘅心口。我記得 Doctor Gu 講過 ，Debbie 可能係突發性心臟衰竭。照咁睇，佢揞住個心口，又真係幾似心臟病發㗎喎。
呢個 Debbie 得26歲，咁後生已經有心臟病。好難講㗎，佢呢啲人生活顛倒，又要飲酒，又要捱夜，捱出病唔出奇。咁都有聽聞過話，佢哋啲私生活咧係好混亂嘅。係啊，啲八卦雜誌都話 Debbie 係曹世川嘅新任女友，佢哋仲一齊出海添啊！咁唔怪得佢可以做到曹世川新戲嘅女主角啦。咁即係話同曹世川有關？靠估係冇用嘅。阿嬸同 Josie，你去 call 埋法證去 Debbie 屋企睇下。阿勝你就去醫院跟埋個解剖報告。石仔你就去 check 下 Debbie 嘅私生活同埋工作情況。曹世川交俾我同 Wilson。Yes, madam。咩事啊 Cat 有2位警察想揾阿曹生㗎。叫佢哋入嚟啊！好。Come in。Madam 媽，李小姐，隨便坐，咖啡啱唔啱啊？唔使啦，唔該。點啊？有咩可以幫到你哋嘅？其實我哋嚟係想揾曹生傾下 Debbie 嘅事。曹生佢唔喺香港，有咩可以問我？我想知道曹生同 Debbie 之間嘅關係。Debbie 係我哋今年公司力捧嘅4小花之一，而曹生就覺得佢哋4個都好有 potential。咁曹世川同 Debbie 會唔會關係特別 close，或者有單獨約會咁啊？曹生佢好忙，有好多 artist 想約佢食飯都冇咁嘅機會。就正如你哋警務處長咁，應該都唔會同你哋有啲咩單獨約會啊。但有雜誌話曹生同 Debbie 單獨出海喎。你哋唔係睇咗呢啲雜誌嘅傳聞，就上嚟揾曹生啊嘛？如果你哋今次上嚟係想證實呢啲無稽嘅傳聞，咁 sorry， 我諗我幫唔到你哋。警察做嘢係講證據。我哋查到你口中受曹世川先生力捧嘅4位女藝人之中，除咗 Debbie 之外，其他3位都係自己租屋住，唯一係得 Debbie 可以享用你哋公司月租3萬蚊嘅 service apartment。另外仲有你哋公司嘅保姆車做日常接送。Madam 你做嘢都幾仔細，本來有啲嘢我都諗住唔應該公開講，不過而家即管講俾 Madam 你知。喺4位小花當中，曹生最睇得起就係 Debbie。咁佢得到嘅福利就自然最多，多到要貼身照顧。我哋已經攞咗 Debbie 住處嘅保安閉路電視錄影帶，證實曹生淨係上個禮拜啦，有3日喺凌晨1點幾鐘探 Debbie， 留到第二朝嘅6點幾先離開。李小姐，如果我話曹世川同 Debbie 唔止係上司同下屬嘅關係，你同唔同意我講法？既然你哋已經有咁多資料，根本就唔需要上嚟揾曹生。不過據我所知，結交朋友應該唔觸犯香港法例㗎。如果曹生同 Debbie 嘅死係冇關，我諗我最好出嚟解釋清楚，等大家得個明白，我哋以後都唔會再騷擾佢。你哋知唔知曹生除咗娛樂事業之外，仲有啲咩生意？地產、金融、物流、酒店、電腦科技，就好似呢一座大廈，全部都係曹生嘅 office。一個要管理咁龐大生意額嘅人，佢有幾忙，你哋都應該想像得到。所以 sorry， 佢冇咁嘅時間。我希望你可以盡量安排。如果你同曹生係唔合作嘅話，相信我哋今次見面唔會係最後一次。我哋警方一定會查清楚件事為止。咪住先，我諗我哋要搞清楚一啲嘢。而家警方係想對曹生作出拘捕啊，定係請曹生協助調查呢？如果係作出拘捕嘅，就請你哋攞出拘捕令。但係如果想請曹生協助調查，咁我諗 Madam 你要俾啲耐性，因為曹生佢真係好忙。唔好意思啊，我趕住要參加法律學會嘅研討會，我班舊同學等緊我。咁唔阻你啦，唔該晒。麻煩做嘢。經過我哋喺死者 Debbie 屋企搜證，我相信佢係死於自殺。自殺？佢用咩方法㗎？係咯，
佢係拍下係死嘅喎。 Wilson， 唔該。佢係死於慢性服毒自殺，毒藥就喺佢屋企揾到。呢啲係毒藥，汽水、薯片呢啲嘢我成日都食㗎啦。呢啲全部咧都係高鹽、多糖、脂肪含量高、營養成分低嘅食物嚟。咁就算食得多，最多都係肥啫，唔會死啩。咁啊唔係喎，對於女仔嚟講，肥埋仲慘過死，更何況佢係明星要見人啊嘛。所以喺佢屋企嘅雪櫃其中有一格係用膠帶鎖住，目的就係阻止自己有食呢啲食物嘅衝動。又怕肥又要食，結果搞到呢度食完嗰度又要減。我哋喺阿 Debbie 電子手帳記錄嗰度睇到啊，佢一個禮拜有幾次去美容院做減肥療程。我哋問過個美容師㗎啦，佢話 Debbie 同佢講曹世川俾個女主角佢做，不過呢個姓曹嘅咧就中意啲女仔條腰幼嘅，所以佢一定要減，一定要瘦。Debbie 佢雖然有去做減肥療程，但係佢仍然唔滿意自己嘅身形，於是乎佢就用咗一種極端嘅方法去減肥，就係扣喉。我哋喺死者屋企發現兩支牙刷，一支係電動嘅，一支係普通。我哋發現嗰支電動牙刷喺電動牙刷上邊嘅牙膏殘渣嘅 DNA 同死者嘅 DNA 係完全吻合，亦即係話死者係用呢支電動牙刷嚟刷牙。咁呢支普通牙刷咧？經過化驗咧，喺支普通牙刷上面咧係冇牙膏嘅，但係一樣都有 Debbie 嘅 DNA。另外咧仲發現有鹽酸、少量嘅脂肪、黏液同埋電解質添。即係胃酸？冇錯。但係正常嚟講，如果用牙刷刷牙係唔會黐到胃酸嘅喎，除非佢真係用支牙刷要嚟扣喉，咁吐出嚟嘅食物同埋胃酸就會黐埋一齊，咁嗰支牙刷就有機會黐到胃酸。咁都唔會令 Debbie 心臟出事㗎。本來就係嘅，不過 Debbie 唔滿意佢減肥效果，於是咧就食減肥藥。根據醫院 send 過嚟嘅 report 咧 ，Debbie 嘅血液裏邊咧係驗出有 flanfluramine 嘅成分嘅。呢種氟苯丙胺係做減肥藥嘅主要成分。如果服食呢種藥，就會引致肺動脈高血壓。當肺動脈受到阻塞，就會阻礙血液流入肺部，導致壓力增加，就會令到右心室變得肥大。只要再做少少劇烈運動嘅話，就會令到心臟衰竭而死亡。但係呢隻藥喺香港已經禁咗，咁即係話 Debbie 應該係從不法途徑買翻嚟。Debbie 為咗減肥就無所不用其極，原因係而家社會嘅風氣，認為瘦就係靚，結果就令自己走向極端。其實有咩靚過健康快樂嘅人啊？減肥減到犯法，仲累死埋自己，值得咩？值唔值得就要佢自己本人先知。一支公開飯都唔知食咩好啊！打邊爐，一個人對住個電視霎下霎下，唉。咁點同啫？呢啲 A5 和牛嚟嘅喎。切 ，A5 和牛有咩咁巴閉啫？買咁貴，我哋花花餐廳啊，食個扒啊都幾廿蚊啫。喂，哥哥，頂級和牛啊，同幾廿蚊一大塊嗰啲咧，簡直係天堂同地獄嘅分別啊！啊，即係好似你女朋友揸住呢盒咁咧，如果你喺正宗日本料理鋪頭食，100 gram 啊要成300蚊，都係得個啲啲堆嘅啫。嗱，聽到未啊？好 high class 㗎，人一世咪一世啊嘛。而家咪攞咗咯。啊，仲要買翻支茄汁喎，屋企嗰支食晒。千祈唔好啊！食靚嘅和牛咧，唔可以立亂落醬汁嘅，尤其是茄汁嗰啲咁酸咁搶嘅味咧，會影響晒和牛嗰啲鮮味嘅。搞正你哋啦，要嗒真和牛嗰啲味道咧，就一定要細細嚿咁切，跟住咩都唔好落，慢慢咁享受。食嘢啫，想誇啊！喂，又唔可以咁講喎，做咩都好，都要有啲講究，有啲要求嘅。食嘢都一樣啫嘛。牛照牡丹咧就只係生存，唔係生活。做人冇要求咧，就真係冇品味㗎啦。搞錯啊！咁話人㗎？你咁有品味嘛？食埋咯。哇，係咯。教精你哋咋，好心着雷劈真係。喂，點啊，嬸？要啊！喂，你上次話過咧，食和牛應該配邊隻紅酒係最好㗎？和牛？咁咪98年嘅 Chateau Anson咯。咁甜品咧？我想買豆腐雪糕喎，掂唔掂啊？喂！雪糕啊？咁我睇下你想唔想啲肉味留喺口度耐啲咯。如果你唔想咧，就揀紅豆雪糕。豆腐雪糕咧就淡味啲，啲肉味留喺口度咪耐啲咯。咁咪一於豆腐雪糕啦。喂，你而家做緊咩啊？做緊 gym 咯。你唔係學人減肥啊嘛？因住好似之前嗰個姐仔 Debbie 咁啊，減咗個禍啊！咁你放心喎，我呢啲唔係叫減肥，係 keep fit。
一間做完 gym 咧，我仲諗住食餐好嘅。喂，要食餐好嘅，不如一齊啦。嗱，靚和牛加靚紅酒，仲有豆腐雪糕喎，齋聽都和味啦。好啊，咁就去你度食啦。好啊，一陣見。哇，做乜你着到成個部長咁㗎？係你話㗎嘛，同你食飯要着得整齊啲啊嘛。咁啊係喎，成間屋都同你嘅人一樣執過晒喎。都係你之前教落啫，千祈唔好揞眼兼破壞氣氛。嗰隻紅酒咧，我唞咗成個鐘頭氣㗎啦。咁你可以坐下先，我入去煎埋啲和牛就食得㗎啦。好啊 ，thank you。咁就100分啦。坐下先。5成熟，外層香口，入邊咧就封住啲肉汁，同大酒店冇乜分別嘅。你試下，應該啱食㗎。咁表面睇嚟咧都係合格嘅。實際仲好味啊！哎呀，唔該。唔好客氣，我哋飲杯啊。好。Cheers。喂，試下睇下點。我覺得你識得咁樣安排一個晚餐咧，你應該開始識得珍惜生命。仲唔識咩？呢3個月空窗期啊，我話係空心期啊，差唔多。一個人啷下啷下，心肝脾肺腎好似唔見咗咁，係而家先覺得實在啲啫。咁咪好咯。總之3個月嚟咧，就真係好多謝你一直咁支持我。如果唔係咧，得啦得啦，你識得有口齒請我食翻餐好嘅已經 OK 㗎。喂喂，我個人就最有口齒㗎啦。我話過㗎嘛，今次大步攬過咧，我就捐錢去做善事。我今朝捐咗啦，我仲去埋黃大仙啊、觀音廟嗰度還神添。不過講到口齒咧，我話有啦，我就知，但係有啲人咧，你想講咩啊？唉，冇嘢冇嘢。哦，bikini 係嘛？我應承過你，你冇事，我着 bikini 俾你睇嘛。算啦，我知女人真係長噏嘅啫，得啦，冇嘢啊。誒，繼續。喂嗱，你唔好話冇嘢啊，其實我啊真係冇所謂㗎。喂，你做咩啊？你話㗎嘛，着 bikini 俾你睇嘛。bikini 同內衣差唔多啫，你夠膽睇，我夠膽除。你夠膽除，我夠膽睇。好啊，咁我除咯。喂喂喂喂！今晚咁早走得啦？完咗爹 B 單 case due report 啊嘛。係喎，Madam 妹個角色要換人喎，你揀定咗未啊？女主角幾時輪到我揀啦？梗係電影公司老闆揀啦。唔怪得知嗰日睇翻啲試鏡帶，見到嗰個 Madam 妹喊到爸爸聲啦。在商言商，我諗佢哋都唔會要啲太含蓄嘅演法嘅。其實都唔關佢事嘅，佢都係照我寫嗰啲劇本咁做啫。係咩？我仲以為我哋嗰日傾好咗，Madam 妹應該係。係咩啊？其實 Madam 妹個人好感性，你唔係佢，你唔會明白。況且我心目中個女主角唔係咁。Sam， Madam 啊，李小姐。我約咗阿 K 有啲嘢傾啊，我走先。OK。係啊，之前你講話今日要見嗰個 artist 叫咩名話？我唔記得咗。佢叫 Cherry， 如無意外都應該會係佢做 Madam 妹個角色，所以我想你同佢見下面傾下偈，等你到時執起劇本上嚟都可以就翻佢氣質嚟寫。不過今晚除咗 Cherry 之外，仲有另一位 artist Mabel 都想見下你，所以今晚會見2個人。OK，
冇問題。 Cherry、Mabel， 你好啊，古采妮先生。 Hello， 古生你好啊，我係你嘅忠實讀者嚟㗎。叫我阿 Sam 得㗎。阿 Sam 想飲咩啊 ？Whisky 啱唔啱啊？係啊，之前我同 Cherry 咧叫咗經理開咗支 whisky 㗎。係喎，讀書嗰陣你已經學人飲 whisky on rock 喎。Fine，就咁。加多2個 whisky on rock。嗱，原作者就喺你哋面前啦，有咩唔明好快啲問啦。係啊 ，Sam 啊，其實我真係好榮幸咧，可以着到你筆下嘅 Madam 妹㗎。嗰日聽到曹生佢話俾咗咁好嘅機會我真係開心到喊咗出嚟啊！你睇下你點可以咁眼淺㗎？人哋個 Madam 妹啊係神勇女幹探嚟㗎嘛，要堅強啲。呢個角色咧好立體嘅，唔係你諗嗰啲硬邦邦嘅差婆咁嘅。啊，係啊，我覺得咧 Madam 妹佢雖然破咗好多案啊，但係都未必係嗰啲飽歷滄桑嘅女人嚟㗎。我覺得佢應該後生啲、有活力啲，同埋 sexy 啲。sexy 唔係啊嘛？用乜嘢俾人話我呢個助手仲似 Madam 㗎？係啊，阿 Mabel 會做 Madam 妹個助手 Zoe。係啊，其實咧我真係唔介意戲份嘅多少嘅，最緊要有得發揮啊嘛。其實我睇過份劇本咧，我有少少嘅意見啊，你唔介意啊？唔介意，你講。我覺得咧個助手應該係尾二嗰2場先至死，仲要係為咗救 Madam 妹而死，姊妹情深啊嘛。我覺得咁樣嘅效果咧應該會好啲。我翻去考慮下。Excuse me， 你哋傾住先。揾我唔係有啲咩緊要事啊嘛，我同人哋傾緊嘢嘅。我知，但係 Cherry 同 Mabel 見古采妮傾到戲嘅嘢啊嘛。唔問我啊，我都想俾啲意見噃。Annie， 你知曹生佢好緊張呢一套戲，不嬲都唔想咁多有外事，所以呢個 meeting 除咗台前幕後嘅人之外，其他人係唔方便參與。好啦，我都唔想行開太耐，遲啲再傾。睇埋啲好日子走都未遲啊！Madam 妹同個男主角冇理由一啲 touch 嘅位都冇㗎。其實佢兩個都愛得好深下㗎喎。佢哋連床都冇上過喎，嘴都冇得嘴㗎喎。小説同呢個電影當年會有啲唔同啦。唔係噃，而家啲觀眾都好 open 㗎啦，就算個女主角有床上戲，都唔會扣分㗎。依家係啲觀眾 open 定係你 open 啊？女主角主動話要有床上戲，真係少有啲啊！嗬，梗係啦，男主角係偉仔啊嘛。哇！你咁行頭偉仔有親熱戲，唔知老闆知唔知嘅咧？嗬 ，Annie， 乜你咁得閒啊？呢輪冇戲拍咩？不過啱嘅，得閒咧應該出嚟揾多啲機會啊嘛，係嘛？啊，頭先我喺樓下嗰間 coffee shop 咧見到梁公子啊 ，Annie 啊，既然你冇嘢做咧，不如落去俾個驚喜人咯。Annie， 如果你得閒咪坐低咯，反正我哋都想多啲人俾意見。好啊 ，Punani，Annie 啊。古生我哋應該未見過啊，嗬？叫我 Sam 得㗎啦。啊，話時話，阿 Sam 啊，我成日咧都覺得我哋遲早都會見面嘅，因為我啲朋友咧周不時都話我嘅氣質同你所寫嘅 Madam 妹實在太相似啦，直情當我哋係識嘅咁。唔係啊嘛？你啲咩朋友嚟㗎？我啲朋友都有讚你嘅喎，讚你夠性感，最啱咧就係做 Madam 妹。拉嗰啲卡拉 OK 陪坐女郎啊！喂，今次真係唔該晒喎！如果唔係你通知我，我都唔知 Cat 姐要咗 Sam 喺度。你都勁啊！個 Cat 姐行開咗有幾耐啫？咁又俾你氹得佢掂坐得低嚇？怕且要拿翻個角色都唔難啊！難就唔難，都要睇啲咩角色嚟㗎。唔通2打6都做咩？
咁又係，你話時話，個 cat 姐都唔嘢少㗎，你點樣氹掂佢㗎？我不嬲都唔中意氹人嘅，尤其是係女人。對付呢啲揸住雞毛當令箭嘅女人，我自有辦法。總之我哋雙劍合璧，嗰個 Cherry 就唔方會係我哋嘅對手。Sam，呢度都幾舒服喎，有台有凳，不過係爭把太陽遮啫。係，喂，你都嚟咗啊？個劇本初稿啱啱出咗，佢攞過嚟俾我睇下有咩修改。差館呢度狗仔跟唔到嘛，唔係好似尋晚咁飲杯嘢都要俾狗仔跟。阿 Sam 唔係圈中人，無謂俾佢評頭品足啦。而家啲狗仔係咁離譜噶啦，我都預咗。影幾張相只係小兒科咋，遲啲啲記者打俾你問長問短，你就會覺得煩噶啦。唔會啩？我寫小説嘅啫喎，有咩新聞價值啊？唔會，淨係問你心目中邊個最適合做咩得妹，都已經係一個話題啦。不過其實我同曹生都好尊重你嘅意見。如果你覺得 Cherry 真係太性感，唔係好適合做呢個角色，我哋絕對會考慮形象比較好嘅 Annie。你哋投資者，你哋決定。其實邊個做都好，最緊要係快啲將個角色定落嚟，唔使等我幾個爭嚟爭去。而家都係爭曹生一句説話啫。不過佢會有分數噶啦。咁啊未必，有時都要身邊啲人提點下嘅。就好似 Debbie 咁，之所以會出事，都係因為曹生閒話一句，為咗要女仔條腰有啲先覺得靚，咁就冇咗一條人命。今朝老闆都只係閒話一句，就捐咗1000萬返內地起學校，令到幾百個小朋友有書讀。所以一切都係證明曹生佢係舉足輕重。既然佢地位咁重要，咁佢更加要慎言慎行。你未食嘢噶嗬？同你落近先食啲嘢啊，幾好食噶。好啊，Madam你啦？唔使啦，我又一齊啦。你哋去啦。咁我哋去，拜拜。媽，翻嚟啦！哇，睇電視睇到喊啊！個女主角咯，明明係中意咗人噶嘛，有到自己呃自己。你食咗嘢未啊？我整翻熱啲湯俾你飲。唔使啦，我沖杯嘢飲得啦。飲熱朱古力啊！今日超市咧買2送1，我入咗好多貨啊！唔使啦，我想沖咖啡啊。你好耐冇沖流晒氣，我抌咗啦。咁算啦，我沖個涼先。你真係唔飲熱朱古力啊？媽，你聽日落開街咧，幫我買翻啲咖啡粉啦。你隻傻妹嚟㗎！你明明係中意佢咯，如果唔係佢點會同第二個女人傾偈？你會嬲啫？真係傻啊！呢啲叫呷醋啊！英啊，張餅咧係頭先 Ivan 攞上嚟㗎。媽，俾翻你。你咁快睇晒啊？唔睇啦，都冇時間。Ivan， 做緊咩啊？望住你啲 biscotti 咯。嗱，今晚咧就有 biscotti 陪你啊！你有嘢做就做埋佢啦。聽日瞓晏少少先出嚟啦。你聽日得 off 咩？係啊，我冇興趣睇翻場戲，晚飯直落噶嘛。好啊。咁聽日咧我再打俾你，睇下幾點鐘過嚟接你啊。OK，拜。拜拜。太多，心裏問你聽到麼？你別真的忘掉我，昨日若細雨經過。點解今日杯咖啡好似特別好飲咁嘅？梗係啦，我今朝一早起身去 coffee shop 買咖啡豆，跟住磨完之後煲㗎。哇！做乜對我唔好啊？因為我想對你好。
你咪話想睇戲嘅，睇邊套啊？我套追憶咧就落咗畫啦。你中意睇鄉土片，我哋不如睇《小谷的夏天》啦。你唔係覺得呢啲戲好悶嘅咩？咁有你陪我睇，感覺就唔同啦。都係唔好啦，費事一陣間有人睇睇下瞓着咗，當藝人肉枕頭無謂啦。一於睇嗰套科幻片《末日戰士》。你咪不嬲麻麻啲科幻片咯。咁你中意啊嘛？其實唔使下下就我嘅，最緊要大家睇得開心。我係唔中意啲科幻故仔，不過見識下啲電腦特技都 OK 啊。Sam， 過嚟食宵夜。睇嚟小游一日未翻呢，我個健身大計都唔可以咁快開始。嗱，我同你講啊嚇，我係逼你試菜，但係冇叫你唔做運動㗎，你唔好抹黑我。我唔緊要啦，今晚有波睇，幾大煲都同你食晒佢。誒，即刻有人送上。哇！咩咁香啊？門口都聞到嘅。啊，入嚟先。哇！你個鼻仲犀利過啲警犬喎。你學嘅啫。嚟，哇！攞碗筷俾你先。唔該。嚟，潑酒炆牛腩啊！哇！喂，添 Sir，你放工到而家都唔夠2個鐘喎，邊炆得切啊？你唔好講住啊！你試下入唔入味先啊！梗係未啦，我姑姐話炆牛腩啊，起碼要3個鐘頭嘅。以前就係，我啱啱新買咗個壓力煲啊，說明書寫到明咧。啊，炆牛腩啲咁普通嘅嘢咧，只要平時1/4時間就夠啦，即係半個鐘包腍。等我試下先啊。點啊？腍唔腍啊？哇！真係好腍好味喎。腍啊咧，所以話科技嘅嘢咧就日新月異嘅。以前做唔到就唔等於而家做唔到。嗱，簡單如一個壓力煲，複雜到好似我哋法政部嘅儀器咁樣，都會推陳出新。所以我哋咧一定要緊貼時代嘅步伐，同個社會一齊進步啊嘛。啱嘅，啱嘅。嗯。有啲嘢咧，真係日日唔同，越變越好嘅。哇！睇個樣好似好開心咁喎。發生咩事啊？仲使問嘅，梗係 Bell 啦。一個字 ，sweet。咁 sweet，你唔同人去曬月光，走上嚟曬命。佢咧就係知我約咗你睇波，所以咧就特登早啲食飯，等我送完佢翻去咧就可以早啲過嚟。你話啦，咁體貼嘅女朋友邊度揾？係咪真係？瞓着覺都笑翻醒啊！我都有咁嘅感覺，因為我有小游，我經常都係咁噶，瞓着就笑醒，笑醒就瞓翻着㗎。唔使望住我喎，我睡眠質素不嬲都好好，一覺瞓清光，左擁右抱，攬枕啊！我要你發夢添啊！好忙啊！唔阻你做嘢㗎，嚇？點啊？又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啊？同你講嘢真係舒服嘅啫，唔使兜大圈。我想點，你好清楚㗎。Madam 妹呢個角色我係志在必得嘅，只要你肯講一句，曹生一定會聽。你有睇報紙冇理由唔知㗎。曹生呢排好睇 Cherry 一有 function， 曹生都一定會去捧場。就連下一間珠寶店開幕，佢都諗住叫 Cherry 一齊剪彩。所以有啲嘢係唔到我話事。你唔好喺我面前扮嘢，我唔理你，你死有辦法嘅。如果唔係，你點坐得呢個位啊？曹生嘅嘢，我唔可以幫佢作決定㗎噃。好，你唔決定，我幫你決定咯。俾啲時間我。係啦，唔該晒喎。不過你知我份人好心急㗎啦，我冇乜耐性㗎咋。拜拜。喂 ，Cat 姐啊，曹生咧叫我嚟 Manbury 揀首飾啊，我揀咗㗎啦，有2套都唔錯嘅，一套咧就玫瑰金配碎石，30零萬到啦，一套就白金襯碎鑽，100萬咁上下啦。
雖然我戴唔慣貴嘢啊，咁但係曹生叫得我嚟揀首飾同佢去波喎，太簡單我又怕失禮佢喎，太樸素我又怕襯佢唔起。Cat 姐啊，不如你同我揀啦。曹生叫得你揀，你中意邊款咪揀邊款咯。咁好啊，唔該你 Cat 姐。Come in。曹生，下個月嘅慈善參與會，我已經幫你回覆咗大會，會準時出席。Cherry 係咪攞咗套價值成100萬嘅鑽石首飾 Cherry 佢唔識諗啫，難得公司同曹生都咁睇佢，佢開心得滯都唔出奇嘅。而且佢又唔知道曹生你唔中意咁高調，所以先至會四周圍同人講。係啊，關於新戲裡面 Madam 妹個角色，其實我同阿 Sam 都提過，如果俾 Cherry 做，我怕佢個形象會太性感，要佢做一個又能幹又成熟嘅 Madam， 似乎唔係好夠說服力。繼續。如果以外貌同埋年齡嚟講，我覺得 Annie 會比較適合做 Madam 妹。Annie 適合咩？其實阿 Sam 都覺得佢唔錯㗎，而且 Annie 嘅賣貨能力又唔差，同傳媒嘅關係又幾好。在商言商，如果我哋用 Annie， 對套戲嘅幫助比較大，喺 market 同埋宣傳方面都會有一定嘅幫助。好啊，就換 Annie 做女主角。咁 Cherry， 套戲有咁多角色，你咪是但安排個女助手啊之類咁咪俾佢做咯。呢啲嘢你先安排啦。係嘅，曹生。好，三位呢邊啊，三位。我呢邊。Cherry 呢邊唔該。係三位呢邊啊。係呢邊啊 ，Eric。華哥啊，一陣間咧，你幫我睇下點樣擺榻榻米嗰啲。阿東尼 Eric 啊，不如淨係兩位男士一齊影張啊，好嘛？好，咁我哋過去。呢邊啊。係喎 ，Cherry， 嗱出邊咧一直傳你係女主角啊，但係而家係 Annie 喎，你會唔會唔開心先？點會咧？呢部大製作嚟㗎嘛，有份參與啊，已經好開心㗎啦。況且咁有份量嘅戲喎，一定要有啲老大姐啊壓下場先得㗎嘛。咦，你指 Annie 係邊方面老大姐先？誒，你唔好中我字蝨啦，我唔會中計㗎。嗱 ，Annie 話晒經驗啊，都多過我㗎嘛，我大把嘢跟佢學啊。咦 ，Annie 姐出嚟咯！Cherry 最近天氣凍咗喎，陣間落水驚唔驚凍先？其實今朝早咧，我都有2聲咳㗎，不過做低我哋演員咧，為套戲犧牲下都要㗎啦。哇！咁點得㗎？跟住你又中親咯喎！呢套戲我哋個個都好重要㗎。係兩位呢邊啊，兩位呢邊係一齊唱啊嚇！哎呀！好，咩唔知你親啊？差唔多時間要開工啦。哦 ，OK，得㗎，機車。誒，唔好意思，唔好意思。Annie 姐啊，我哋第一個鏡頭咧會拍你先啊，咁你而家咪換衫先啦。辛苦晒咁多位記者朋友，我哋而家要開始拍攝啦。咁我哋之後再有通告再通知你哋，好唔好啊？唔該。Annie 啊，一陣間個場戲咧就講你發現咗個兇手係你男朋友嘅好兄弟，而對方亦都發覺你知道咗佢係兇手，咁而逃走嘅，咁跟住咧就喺2樓跳落嚟追佢。係啦 ，Annie 姐，一直喺上邊咧，你大頭一跳出鏡咁就得㗎啦。係啊，而家我哋拍咗落地嗰個 shot先。吓？咁跳唔得 ？Annie 姐啊，呢個方法最簡單㗎喎。就係簡單得滯咯，咁邊有效果㗎？Madam 妹
咁勁咁叻，梗有2樓跳落嚟一 shot 直落，咁先顯得出身手噶嘛。咁跳係型，不過好危險喎。係啊係啊。梗係危險啦！如果唔係要替身嚟做咩啫？華哥啊，咁啊麻煩你揾個手足咧，就去試個位，試完位就咩啦嚇。得，導演，我安排。咁你哋拍住替身先啊，我入去恰一恰，保我大肚嗰陣時嚟叫我啊。好啲啊！阿 Wasa， 你可以叫 Annie 之後嚟嘅，因為喺呢一個 shot 之後咧，我哋就補翻佢大頭嚇。唔該。OK。導演，啲嘢準備好晒㗎啦。喂，全世界 ready！Action！Cut 咗，冇事啦。OK 啦，睇 playback 啊。你幫我 call 阿 Mabel 落嚟，因為就快到佢啦。好啊，唔該。華哥點啊？頭先冇咩意見啊？我動作冇問題，導演你執唔執火？睇埋 playback 先啦，係咯。好啊。有冇咁快輪到我啊？算啦，嗱嗱聲過去拍咪收工啦。good take，冇問題啊。得啦，冇問題。得啦，冇問題啊。嗱，不過下次咧，導演啊，唔見 Annie 喎，但佢個電話咧就留咗喺間房度。有冇搞錯啊？快啲叫人去揾啦！快啲揾啊！大家飲茶先。好啦。